點解咩事咧？介紹翻今日嘅兩位嘉賓，分別有泌尿外科專科崔嘉倫醫生、註冊運動營養學家歐善儀 Cindy。歡迎晒兩位。如果咧有任何嘅健康問題咧，想我哋同你一齊關注嘅話咧，歡迎去到 Facebook 或者開 TV 健康關注組嘅專頁，又或者咧關注組都可以喎。崔醫生，想問下咧，其實精液點解會有大血呢個情況咧？有冇話邊個年齡層咧就比較常見啲？咁咧精液大血咧，我哋首先要了解嗰個人男士嘅構造啦，喺嗰個下體嘅地方。我哋有咧，我哋話呢個陰莖嘅小便出口啦，其實裏邊有條尿道嘅。咁我哋條尿道咧去到最終咧就係其實個膀胱裝咗小便咧就會排尿，經過呢條尿道排出嚟。咁但係第一樣嘢咧，小便經過嘅嘢咧已經係黃色呢個器官叫做前列腺啦。咁前列腺喺男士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我哋生育嘅器官啦，佢就係製造精液。咁隔離咧就有個器官叫做儲精囊，裏邊就儲咗精液。咁所以咧，當裏邊有任何變化嘅時候，發炎啊，可能嗰日邊個老細同你講話呢個月係照支人工嘅，即係10月，邊個即係高層出聲講呢句嘅？通常我哋講 HR 發信息俾我㗎嘛，同我講㗎嘛，打電話俾我講。個 HR 嗰度嚟嘅人事部。咁就然後邊個同你講又話今日開始停真，即係呢個月。都係同一個人啦。都係同一個人。哦，得。咁你所有嗰啲放假紙係咪 keep 住㗎？而家醒目，即係如果第時佢有咩反口，你咪攞翻啲放假紙出嚟啦。係啊。醒目。啱啊，係啊。我每一次都要醫生幫我開放假請假紙。梗係啦。邊假紙啊？病假紙，你有病假紙就安全啦。因為有時啲嘢好難講啊，係咪啊？唉。嘅細菌嘅組合咧係一樣，咁所以咧成日都話啊，膀胱有大腸桿菌，咁呢啲大便嘅細菌其實喺小便都已經有㗎啦，咁所以咧排尿嘅時候咧，好容易啲小便裏面如果個菌嘅濃度好高咧，排出嚟嘅時候會直接感染咗前列腺同埋精囊咧，所以呢個情況就會導致一個精囊炎或者前列腺炎咧，就會有血精嘅狀態。咁所以我哋後生，尤其是我哋講緊活動多嘅咧，亦都有好高嘅機會。咁40歲後嘅男士咧，一般我哋話佢哋最擔心係咩咧？唔係話擔心發炎，最擔心就係 cancer。cancer 咧，好多人話血精係咪即係裏邊生咗啲 cancer 咧？其實又唔需要太擔心嘅，即係前列腺癌咧，我哋話真係有出呢個血精嘅情況咧，其實極之低。血精嚟講唔需要太擔心，前列腺癌嘅機會實在好低嘅。先有成日聽人哋講咧，話番茄入面嘅茄紅素咧就可以對呢個男士嘅前列腺有幫助，亦可以提升呢個生育能力，係咪真嘅？因為咧，當我哋身體裏邊啦有過多嘅活性氧 ROS 咧，就會導致精子嘅脂質膜氧化，咁啊損害咗 DNA，就會削減咗精子嘅活力啊、運動力咁樣嘅。咁茄紅素咧係一個好強嘅抗氧化劑啦，咁佢就可以對抗呢一個氧化作用，去保護到啲精子，就減少佢哋啲損害嘅。咁其實咧有研究指出啦，每日補充4至8毫克嘅茄紅素，持續3至12個月嘅話咧，就可以幫助提升精子嘅數量啦，同埋增加懷孕嘅機會嘅。營養方面即係補充到呢個男士嗰個嘅能力要求啦。咁又有啲人咧話崔醫生啊，啲人就係因為縱慾過度先至會有呢一個血精子，係真嘅咧？咁縱慾過度呢個即係形容咧就好難標準化，即係話幾多次先叫過度。咁但係我哋講緊咧，其實只要我哋諗到咧，精囊咧要收縮咧，啲精液先可以排出。佢多收縮，每一次射精其實都多一個機會俾佢可能一啲血管嘅爆破，導致有啲偶發性嘅血精。咁所以咧，其實都係會嘅。但係係咪過度咧，就要睇見仁見智啦。我哋講緊咧，其實我哋裏邊其實精囊咧佈滿好多微細嘅血管嘅。咁有時可能真係當嗰個精囊好耐都冇試過射精，突然間可能隔咗幾個月先嚟射精咧，佢出血嘅機會又會大啲咯。咁反而唔係過度啦，喺嗰個情況。我哋叫呢做即係血精症啦。除咗喺啲精子裏邊有血液之外咧，其實伴隨仲會唔會有其他嘅症狀？知阿爸，你好重要㗎，知唔知啊？你嘅身體健康好緊要㗎，知唔知啊？梗知啦，你講呢啲多餘。你係點人處我哋知。係，我病咗你大鑊啊！我就喺屋企幫咗你。我病咗你大鑊啊！你係屋企嘅點人處，你知道嘛？唔使講啦，我病咗你大鑊啦，仲唔知？我係幫咗你嘅，知道。
我講希望你身體健康啦，覺得好似好想去廁所，係好多嘢搞㗎嘛甚至有痛楚，甚至喺小便嘅出口咧會有一唉，真係啲點人前住啊！面腺液咧流出嚟嘅時候，呢啲咁嘅症狀咧其實都好困擾嘅。唔好講仲有啦，一個即係我哋指標性嘅症狀咧，就係話呢個會陰嘅位置咧，會陰疼痛咧，其實就同前列腺好有關係啦。當前列腺有細菌感染嘅時候，會陰一定有唔舒服，其實就好準嘅。當會陰有問題嘅時候，我哋前列腺同經絡咧都係講緊發緊炎咯。咁另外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症狀咧，就係話啲男士咧會講得出咧排經後佢會有小腹嘅痛楚。譬如我哋有左經絡同埋右經絡，當嗰個經絡發咗炎嘅時候咧，我哋仲有一條管叫射精管咧，有機會都閉塞咗。咁當排精嘅時候，啲精液出唔到嚟，谷翻轉頭咧，佢就會你知唔知嗰陣時話醫生話我呢度咩？黐廿幾歲嗰啲咧，咁一般咧見到呢個血精嘅情況咧出現咗幾但係你耐啦？屙尿嗰啲唔係嗰啲，唔係講嗰啲，即係講嗰啲啊，係咯係咯。我哋嗰啲真係成日屙成日放心先，唔好太緊張話。小朋友啊，原來我仲係大病啊，咁其實小朋友啊，休息唔再進行性行為，1至2個禮拜之後再嘗試排精。如果已經冇血咧，其實我哋講緊呢啲可能已經係偶發性嘅血精咧，就唔需要處理。咁但係如果過咗1、2個禮拜之後，依然都仲係排血精，甚至開始會有一啲痛楚咧，我哋就建議咧佢去睇適當嘅泌尿科醫生啦。泌尿科醫生會因應佢嘅症狀咧，去評估佢會唔會其實係前列腺炎連帶精囊發炎。咁我哋就要食一個比較長時間療程嘅抗生素。咁通常咧牽涉我哋講緊4至6個禮拜嘅療程嚟嘅。咁所以最後咧都係講緊當血精係我哋所謂頑固嘅時候咧，我哋就要考慮去睇泌尿科醫生啦。關注組轉頭翻嚟請教兩位咧，點樣可以醫啦？我落咗佢呢啲啊，吞嚥障礙對病人嚟講影響好大，如果逐餐食物入咗氣管，咁就大件事啦，所以要及早診治。依家就有大學嘅團隊研發出電攜式超聲波嘅技術，喺診斷方面帶嚟突破。康教授，吞嚥障礙通常出現喺邊類病人？你有冇吞嚥障礙啊？冇啊，唔睇呢度啦。每個人都有機會有吞嚥障礙嘅，因為其實吞嚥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個過程啦。雖然我哋平時就好似咕一聲吞咗，但係我哋吞嚥咧其實牽涉咗好多嘢啦，好多組織啦同埋神經，譬如中風。跌咗咩？關於精液有啲咩問題可能會出現，兩位專家仲會教下各位男士點樣養精蓄銳。繼續講下男士最驚精液有血。嘉賓繼續有泌尿外科專科崔嘉倫醫生、註冊運動營養學家歐善儀先至嘅。
崔生啊，我哋講咧，即係血清值咧就有分呢個功能性同埋氣質性咧嚟到醫嘅，兩者係點樣樣嘅咧？好，我哋講緊咧，其實先了解咗嗰個構造咧。如果精囊開始講緊收縮嘅時候咧，啲精液咧一定要有個暢通嘅通道，嗰條通道叫做射精管。咁呢條射精管如果係暢通嘅話咧，我哋講緊係唔會有呢個發炎嘅問題嘅，即係所有好似中醫所講通則不痛啊嘛。咁但係如果當前線發個炎，射精管可能有閉塞嘅時候，一啲即係塞咗嘅器官咧，我哋就叫做一啲叫做氣質性嘅問題。咁精液排唔出嚟，裏邊細菌咧其實會慢慢繁殖到一個數量咧，導致精囊病。咁又或者可能甚至咧呢條本身太耐咧，裏邊啲精液咧已經結成晶體，變成一啲石頭喺裏邊咧，變咗精囊結石咧，都係一個即係我哋叫做氣質性嘅問題。咁但係如果我哋話發覺裏邊冇任何構造上嘅問題，亦都冇一啲譬如腫瘤嘅問題，純粹發炎細菌，所有嘢都通咧，呢啲我哋叫做功能性嘅血症。崔醫生，咁如果去到所謂嘅頑固性血症咧，可以點樣去治療咧？係咪一定要做手術啊？功能性嘅一個即係血精咧，我哋頭先話功能性嘅血精咧就係發炎嘅狀態啦。發炎嘅時候已經牽涉咗膀胱裏邊嘅細菌感染咗呢啲器官，咁我哋會先用抗生素咧，食4至6個禮拜嘅抗生素。食完之後咧，我哋等個病人休息一輪之後，重新再射精嘅時候，仲係講緊持續有血精咧，我哋叫做頑固性血精。咁頑固性血精都係講緊有機會唔止係細菌感染啦，即係話可能裏邊已經有啲構造上嘅問題。頭先我哋所講嘅氣質性問題就係譬如射精管閉塞、精囊結石，甚至好少發生，但係都有機會嘅精囊 cancer 咧，我哋都係可能需要做一啲手術去了解究竟有冇呢啲咁嘅情況。我哋而家有一啲新嘅技術咧，就係話當我哋而家嘅內窺鏡咧，其實好先進嘅，可以好幼嘅內窺鏡咧，經過小便嘅排出口，我哋做一個內窺鏡檢查咧，進入翻啲射精管嘅位置。如果佢有閉塞咧，我哋用激光打通翻咧，我哋就可以由呢個射精管咧直接進入呢個精囊。咁頭先我哋所講嘅閉塞，我哋已經解決咗啦。入到精囊，如果裏邊甚至有結石咧，我哋會用激光咧打碎啲結石。張總嚟建議激光中，成個器官變翻一個正常嘅器官咧，佢就唔會再有血精啦。咁如果裏邊係冇結石嘅，純粹係一啲好污糟嘅精液，我哋會打一啲有效嘅抗生素喺裏邊洗乾淨個精囊。咁我哋洗乾淨之後咧，所有嘅通道已經通翻晒咧，佢就唔會再有呢個發炎嘅狀態咯。咁即係講過咧，即係會有情況係可能會塞咗嗰個射精管就即係。係啊，嗰陣時真係未開關啊！2023年1月1日嗰日就係同阿 Candy 一齊未開關啊！仲未開關啊？未開關，仲有幾日？其實我哋講緊即係佢1月8號至開關嘛。好嘢啊！記得。排出嚟有血精咧，個病人其實大多數都唔係話好有症狀，或者好唔舒服。咁通常我哋講緊咧，要休息一輪，等裏邊啲血管可以康復咧，其實係需要休息嘅。咁但係我哋話好多時個病人都自己都唔知道個情況係咩原因導致血精，所以佢哋都可能有時都會即係疏忽啦，或者冇去理會呢個問題，但佢哋會繼續去進行呢個射精嘅行為，咁所以可能對佢嚟講就係一個持續性嘅血精咯。Cindy 啊，咁如果男士們啊，即係想令精子健康啲，有冇話食邊一啲食物有幫助咧？嗱，研究指出，多食蔬菜生果，尤其是一啲綠葉蔬菜嘅男士咧，比起少食蔬菜生果嘅男士咧，佢嘅精子嘅數量咧同埋活躍度咧係更加好嘅。咁就相信個中嘅原因係因為蔬菜生果有好多嘅抗氧化物啦，即係例如譬如頭先提到嘅茄紅素啊，有維他命 C 啊、CoQ10 啊等等，所以就會有幫助啦。咁啊食咧，我知即係蠔黃素，即係對男士都好啦。咁啊最直接梗係食生蠔啊嗰啲咁樣啦。其實點樣食蠔先至係最好最健康咧？因為蠔咧就含有好豐富嘅鋅質啦，鋅質咧就對製造男士嘅荷爾蒙睾丸酮咧係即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就聽到咁講咧，就唔好就係咁食好多喎，因為咧就根據食安中心嘅指引啦，成人嘅男士每日攝取鋅質咧就不少於7毫克，亦都不多於45毫克嘅。咁即係譬如我哋食生蠔，一隻係大隻啲嘅，咁我
我哋淨係計肉啦，唔計個殼啦。若果係有30克重量嘅蠔咧，就大概係有21毫克嘅鋅質。咁即係其實咁計落，就算我唔食其他嘢都好啦嚇。咁可能譬如食2隻到，咁其實你已經係差唔多去到食安中心話45毫克嘅上限㗎咯喎。咁所以咧就安全起見，咁其實蠔咧就食1至2隻蠔啦。崔醫生除咗呢個血精嘅情況之外啦，男士們咧精液嘅疾病咧，其實仲有邊啲咧？當我哋講緊頭先了解咗個構造之後咧，其實我哋只需要知道嗰個器官有冇問題咧，就知道有冇其他嘅精液問題。譬如我哋講緊當個射精管係閉塞嘅時候，個男士射出嚟嘅精液會少咗嘅。我哋標準咧係需要每次射精多過1.5毫升啦。但係如果射精管閉塞咗之後咧，可能甚至射出嚟咧係唔夠1毫升。咁另外就係話，當我哋講緊啲精蟲唔可以經過射精管射出嚟嘅時候咧，有機會咧會導致不育啊！咁呢個可能就係需要即係打通翻一啲射精管嘅阻塞，我哋先至有機會可以生育。崔醫生啊，即係我自己都代好多男士想問㗎啦。其實男士點樣可以保持到呢個養精出佢嗰種嘅精力咧？係咁男士我哋頭先有講過，先至有提過嘅睾丸酮啦。咁睾丸酮咧，其實對男士嚟講咧，佢每一日都需要，因為咧佢可能提高到我哋嗰個精力啦。我哋講緊每一日我哋翻工需要一啲即係足夠嘅即係體力，都係需要有睾丸酮嘅。咁所以頭先我哋講飲食要即係均衡啦。第二咧做運動永遠都唔會錯嘅，因為咧其實我哋都有研究證明咧，多做運動咧，睾丸酮個水平咧可以 keep 到一個比較高啲嘅狀態咧，我哋男士都會容易啲可以生殖，即係我哋講緊後代啦。咁就同埋咧，我哋講緊一個比較平均嘅射精次數。我哋講緊唔需要好似頭先你咁講即係需要禁慾啊，又或者可能需要好多次嘅射精先滿足到嘅話，我哋講緊一啲均衡，大概每個月有10次至20次嘅射精咧，都係可以足夠保護到嗰個精囊嘅狀態咯。咁啊唔該晒兩位嘉賓啊，相信男士們咧都了解咗好多養精蓄銳嘅方法。有冇試過朝頭早起身或者坐咗好耐再企起嘅時候，隻腳踭位有啲赤痛喎？除咗休息食藥之外，仲有啲咩方法可以唔再痛咧？Danny醫師啊，其實腳踭位咧痛係咩原因咧？嗱，基本上咧腳踭位痛咧，一般嚟講就係足底筋膜炎啊。我哋有個足底筋膜比較緊啊。咁通常其中一個講法咧，就係譬如啲行得多嘅朋友啦，就會容易有呢啲足底筋膜炎。呢個足底筋膜咧，就正正喺我哋有一條叫做寫飯嚟嘅而家嘅位置，個肝咧就主筋嘅。所以如果我哋本身個肝嘅藏血夠，譬如話啲指甲成日都崩啊，個人好容易暈咧，咁呢條筋就比較緊啲，咁好容易咧，行得多咧就會有腳踭痛㗎啦。咁但係除咗痛之外咧，仲有咩症狀咧？但係本身嗰度咧，肝主筋啊，咁所以如果有足底筋膜炎咧，咁佢肝血就唔夠。咁所以咧，啲筋腱咧攞咁多呢啲翻嚟，真係咩或者有啲酸脹嘅感覺。但係中醫嗰度有冇啲咩方法？茉莉花茶，你攞咁多要喺酒店嗰啲嚟㗎。拉嗰條地筋，咁點樣做咧？就係好似人哋打太極咁樣，腳尖掂地喺度踏步，用腳趾尖去踏步，大概1至3分鐘，就可以將嗰個嘅足底筋膜咧去拉鬆。咁呢個係有助嗰個血循環同埋令到嗰個筋鬆軟啲。明白。咁但係喺預防方面咧，有冇啲動作啊，或者係預防咧？有一個方法咧叫做陰陽嘅方法，咩意思咧？即係原來我哋個手掌咧就對我